到咗接近正兵噶啦，但係我哋就當佢羅兵，正兵就當佢羅兵。其實佢接近正兵，但係我哋當佢羅兵 ，O 唔 OK？當羅兵保守啲計算，我哋就當佢羅兵。你哋收到貨一定會有驚喜，絕對會有驚喜，百分百會有驚喜。尖叫啊呢嚿！嗱，所有朋友們喺翡翠入邊，佢屬於真正可以值得你擁有嘅高度，值得你擁有嘅珠寶，值得你擁有嘅翡翠。但係呢啲咁嘅翡翠，齋一個如意，你唔好話咩雙個蛋面都要去到成萬幾兩萬。今日有成個如意，最後一款大鬧嚟啦！改個落貨價俾你哋，好唔好？我唔買一個落貨價，我買一個我哋今日嘅收工價咧，靚到收工價要唔要？喂，咁遠都咁交喎！起晒熒光，起晒膠啊！嚇死人啊！反晒光啊！反晒光係發晒癲啊！反光到發癲嗰種啊！係反晒光啊！反光到發癲啊！直接癲晒啊！真係癲晒啊！勁唔勁？得死啦！街勁啦！嗱嚟啦喎，唔講啦喎！你知唔知而家幾難買票？收工價，真係收工價！嗱，今日最後一件啦，係咪啊？壓軸，上完佢唔上啦，因為呢個價我貼咗好多錢。TK02 準備 ，TK02 準備，自己打加一啦，自己打啦。呢個價錢你冇可能揾得到。我哋講話俾你知呢個價，邊個俾得到錢，邊個有驚喜，只有4個名額，邊個俾到錢，邊個有驚喜。TK02加一。TK02加一，邊個俾到錢，邊個有驚喜，邊個俾到錢，邊個偷笑今晚？真係偷笑，真係偷笑。你瞓醒覺你瞓着覺都笑啊！呢個揞住把嘴笑啊！呢個你知唔知如意咧係冇可能咧係買得到㗎？係啊，係冇可能啊！見唔到啊！TK02加一，所有嘅姐姐，所有嘅朋友 ，TK02加一嗱，自己打啦。真係冇可能買，你連見到佢都見唔到，你唔好話買啦，優姐，呢啲咁嘅品質有冇可能買得到啊？冇啊，冇噶啦，幾錢啊 ？LVY 咁阿嬌用咁快啊 Kiki 咁哇！戒指出咗未啊？金鳳邊個戒指啊？金鳳邊隻戒指啊？金鳳去俾錢 TK02加一3888，咁平都唔要。2688，只有4個，你自己搶啦呢個，只有4個，2688，只有4個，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緬甸翡翠天然 A 貨，呢個2000幾蚊冇可能買得到，12000都買唔到啊！你唔好話12000啊，3萬你都買唔到，26000你都未買到啊！3萬你買得到都算止其輸啊！26000你都買唔到啊！真係買唔到，真係3萬你買得到都算止。如果你玩開翡翠嘅朋友仔，你係知翡翠係咩價？快啲去俾錢啊！買滿咗8888，只係送一個翡翠嘅18K 嘅無視牌俾到大家。戒指係要問價㗎，金鳳。金鳳你要邊個戒指？金鳳你想要咩戒指？因為隻戒指要問價錢。如果要呢啲咧，呢啲係玻璃種嘅帝王綠。呢啲我就唔想啦。係。接下落嚟咧，我就唔想貨啦。我問聲你哋先，你哋要唔要？有冇？你哋究竟想唔想傾呢啲先？係啦。唔想傾我就拜拜啦，傾完偈就收工噶啦。真㗎。你係咪佢驚啊？傾完偈收工噶啦，俾你哋睇啊！我哋一粒粒俾佢望下。嗱，後置鏡頭望啊，呢啲太高啦，仲唔好前置啦。太靚。打孖仔嗰隻款式。咩叫打孖仔啊？打孖嗰隻款式邊個款式啊？戒指啊！哦，係咪我頭先拎個出嚟下邊呢個死啦！係咪呢隻啊？係咪呢隻啊？係咪呢粒啊？定係嗰個蛇戒啊？定係呢個啊？嚇！哇！玻璃豆，唔係玻璃瓜，福瓜，玻璃瓜，哇！嚇死人！俾你哋睇睇呢啲，我哋就拜拜啦。係啦，俾你望下呢啲先。攞個高貨盤，
哦，表姐，唔好意思，呢隻冇事，要呢隻盤。睇呢件嘢，咩啊？好睇啊！你識鬼嘢嘛？真係唔識欣賞，靚到飛起。真係靚到飛起。嗱，你而家開始睇靚嘢啦，你哋係咪要呢個？好緊張金啊！